大家好，今日會介紹我今日買奇異鮮嘅嘢，睇下我拎佢出嚟先。咁就係依個啦，俾你睇清楚，就係依個啦。咁我哋開咗佢先。我唔記得咗介紹咧，仲要多一個，依個。好，咁我哋暫時開住依個先，而家3、2、1下。好，咁得啦，我哋開佢出嚟先嚇，我拎佢出嚟。哇，咁大！拎咗啲咩？唔緊要啦，哥哥子，哥哥子，好咁樣啦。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同埋有啲公仔啦。咁呢度咧有 coin 地方，你睇唔到嘅呢個地方。就拎翻嗰啲湯啦，跟住阿姨就喺呢個點整先。好，咁唔識都係叫我爸爸先。咁你喺依度等住，我睇下有冇嘢入邊先。咁樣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俾你睇咗個啦。我就拎咗依個嘅，好靚嘅，全部都。咁咧我就入邊嗰啲嘢我擺埋入去嘅，擺埋入呢度，好，咁樣咯。咁趁阿爸爸整緊間嘅時候介紹第2樣嘢俾你睇啊，就係依個 Clean Girl 嘅嘢 ，Clean Girl。我睇咗佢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唔緊要啦，我開咗佢先，點開呀？點開呀？要拎鉸剪。我試下睇呢度。會搣爛嘅。好，咁而家呢個 Clean Girl 成氣我哋要睇入邊係咩？哇！搣得咁勁啊！咁我哋一齊開呢個。哇！咁樣，仲有啊！我睇下依個 Clean Girl 嘅細卡先。好靚啊！有手鏈啊，跟住咧仲有依個，一模嘢嚟嘅。咁我哋就依個啦。咁大個，我要拎鉸剪。我要呢個愛睇下。哇，同埋有呢個嘢，好靚啊！跟住有心，唔知入邊咩嚟喎？我知入邊咩啦！我而家唔玩住哥哥先，咁我哋收翻下我啲嘢係咁嘅。Clean Girl 啦，仲有呢個啦，咁樣啦，跟住仲有嘢手鏈咁樣啦，咁咧仲整緊嗰個嘅公仔機嘅，咁等一陣我翻嚟啦。咁係咁嘅，跟住仲有其他啦，就呢啲啦，跟住擺翻入去先而家。咁樣啦。
好，咁繼續介紹呢個啦。咁我俾你睇啦，跟住呢個咧，原來咁樣係嘅。咁你就可以擺嗰啲嘢入去啦，就可以做呢個先。咁我哋一齊開呢啲工具啦，開晒全部。跟住仲有我最中意嗱，我成日都畫呢個公仔嘅，我每次咧畫都會畫呢個㗎。好，咁我哋就將佢哋擺入去啦。有隻貓啊，貓我都好中意啊。好，跟住啲啦，擺埋入去先。跟住仲有呢個啦，擺住入嗰度先。好，咁樣嘅。跟住仲有呢啲殼啦，你可以加嘢入面嘅。咁我就唔加嘅，我開咗佢哋睇下先。呢啲蛋殼啦，跟住仲有嗰啲幣啦，有一袋嘅。例如我而家閂翻對門先，我哋而家閂翻對門，係。咁我哋而家閂翻對門啦，閂咗啦。咁我哋而家俾睇呢個，俾睇。好，做咩事啊？我分唔緊要啦，我拎嗰啲幣出嚟。咁我哋就